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呢期嘅節目主持人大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敏姐姐，期期都係你係主持人噶啦。咁有時候大家轉下角色啊嘛，觀眾朋友可能會中意我咧。廢話唔多講，今日嚟到龍湖香山粽，又係更新佢嘅貨量同埋價格啦。點解要更新呢？更新得咁密呢？你講下原因呢？咁次次拖你嚟更新係咪好煩啫？嗱，其實我哋兩個更新得咁頻繁呢，係主要因為我哋喺線下係好多經常睇到某顏色書啦、某震音啦嚇，或者某號即係嗰啲粉絲咧推一啲好低價嘅視頻，即係我哋平時經常推開嗰啲樓盤啦，一啲低價嘅視頻，咁啊然後問我哋啦，假嘅視頻、假嘅價格、假嘅貨源，咁啊我哋就拍一期視，即係我哋會更新頻繁啲，得大家去及時更新，知道呢個樓盤嘅最新動態啦。咁啊等你哋唔使話懵成就跟住呢啲嘅 agent 就去睇，咁啊然後最後發覺都係冇嘅。然後佢又拉你哋去其他嘅樓盤啦，揾各種各樣嘅理由啦，話你知啦，點解反正就唔好啦，買咗其他樓盤啦，或者睇其他樓盤㗎係嘛？冇錯，廢話唔多講，開波。OK 好，139先啦，冇貨係咪？咁直接咩？係快，唔係一陣剪片師話你拖30分鐘又鬧你。好，更新翻龍湖香山粽，依家139嘅單位，好誇張，大家要信我。剩低一套2樓。你頭先話一套都冇發過誓，依家唔發啦咩？我今次真係發晒，剩低一套2樓嚇，但係唔可以喎！突然之間退套點算啊？我正常依家賣緊嘅，剩低一套2號樓嘅西邊位嘅2樓139嘅單位，就剩低一套。點解剩低咧？首先嘅價格咧去到256幾萬嘅。發神經。咁啊冇辦法，你哋冇貨你話大晒㗎嘛嚇。第二個。企樓下就係游泳池嘅水泵房，咪嘈死咯！咁你有時候泳池抽水清洗啊，咁個機會喐嘅，咁你機房有機器會聽到咯。所以佢咪剩低咯。咩叫剩低啊？揀剩咁咪就剩低。賣剩蔗爛茶渣。咁就係咁啦。咁你 like 唔 like 啊？你自己去決定啦嚇。嗱，咁你分享下啦，你曾經成交過最平嘅一套139方係幾多錢？拋曬你個拋話出嚟。OK。嗱，呢個真係我飛黃歷史嚟嘅，真實案例嚟㗎嚇。龍湖香山粽從開盤到依家嘅清盤，我最飛黃嘅一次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嚇。有一套139嘅單位，唔係2樓，唔係頂樓，係西邊戶。我幫你個粉絲傾咗2日時間，揾啱人去磨咗價格，238萬。哇！咁而家比起而家足平咗30幾到40萬。係啊，139喎。套你去到190嗰啲嘅質素喎。唔係頂樓，唔係2樓喎。又唔溝路喎，又安靜喎。早知道嗰日嗰個係咪嗰個魚生啊？佢請食飯，我哋食狠啲啦，直接去食，直接去食我媽家姐啦。你仲同人哋食大排檔，慳幾十萬，全屋家私電器都喺度啦。係咯，所以最飛黃嗰刻啦。當然117仲有一個好飛黃嘅時刻嘅。117嘅單位依家咧更新下貨量先啦，好嘛？12座一共有4套貨，14座係冇晒，10座都冇晒，真係冇嘅。使唔使發晒先？唔使啊，你哋應該信我啊。咁好啦，呢12座嘅117咧，2套3樓。東位同埋西位各一套嘅，一套東位嘅5樓，一套西位嘅11樓，就4套噶啦。如果話邊個話你知，我仲有一套揞字嘅盤啦，或者係特價內部房呢啲，其實咩工程房啊、內部房啊，絕對呃你嘅。以我喺龍湖香山粽同發展商嘅關係，我同你講，我講啲數據，講啲嘢就最準確、最快嘅。嗱，今日係4月12號啦。係啊。嗱，最新嘅日期、最新嘅貨量就係咁啦。咁都講埋價格啦。3樓嗰2套咧就要去到205萬左右嘅。咁去到11樓最高呢套咧，大概就去到213萬左右嘅。當然呢啲係可能係就係普通人帶你去嘅價格啦。咁唔使講啦，大家知道啦，我哋咁先至咁呢度啲折頭我哋係最清楚，點樣鋪底係最清楚嘅嚇。不過咧，亦都喺呢度又再插個廣告嚇。如果你已經係睇過呢個樓盤，或者跟其他 agent 嚟睇過呢個樓盤，都係咁講，做我哋呢行都係冇底薪嘅嚇。咁我哋唔想話為咗一張單咧，係令到大家啲
個同行係咁競爭咁惡劣嘅，而且我哋成交多咧，有限嘅 quota 係可以幫大家嚟去破底價。咁所以喺呢個節目咧，我哋亦都再次聲明啦。咁再講翻啦，117方，117方，你係賣過最低幾錢啦？我哋賣過幾多錢？我哋最輝煌嘅歷史真係嘅，即係可以發埋嗰個認購合同俾你睇嚇。中高樓層，鳳凰層，鳳凰樓層，前面冇遮擋，睇城市景嘅，一啲都唔遮嘅。後面又冇遮擋，仲可以望光嘅。望光嘅，無敵視野，中高樓層，196萬。呢個價格你哋有冇聽過啊？作死啊！依家啲貨叫你問翻196萬，你攞唔到。我依家係攞唔到嘅。人哋係拉黑你啦。冇辦法，我依家我係攞唔到，因為依家去到咁嘅時候，發展商而家囂張到貴咁啦。喂，大佬，我就係咁個價喎，你唔要啊？嫌貴啊？買隔離啊，買二手啊，我唔賣俾你㗎。就係佢囂張到咁嘅喎，你追唔上嘅喎。係啦，所以如果你覺得佢串唔好嚟，去綠城江山和明有一棟全新119方，南北對立雙陽台，或者係一個超級無敵大嘅南向陽台。如果你覺得貴，亦都可以去遠洋天柱142方，梗係220萬有找。接住有黑收你係咪啊？OK，呢啲就係嗰兩個單位剩低嘅貨量啦。跟住講埋169啦，169我相信都會有少少人關注㗎嚇。9號樓剩低6套貨，中高低都有2套頂樓嚇，6套真係6套，唔呃你嘅。跟住5號樓2套頂樓。跟住7號樓有1套4樓，1套2樓。咁169嘅貨就咁多啦，計埋好似係10套啦。冇錯係10套嘅。哇！咁169反而仲多貨，點解剩低咁多咧？佢總價貴啊嘛。350到360萬啊！唔止咯，你早期係有呢啲歌仔唱嘅。我哋今日計呢套2樓就係360。咁最低個樓層係嘅，咁你可以當嘅框價370萬左右啊。就去到咁嘅價咁。對於好多香港朋友，哇！大佬370萬，我都可以買珠海，我點解買中山？係咪好多朋友都咁諗啊？因為我唔識你哋，我唔熟你哋，但係我熟中山。但係你300幾萬，你如果同樣喺市區，即係你360幾萬，你可能喺珠海市區買到啲舊樓，或者喺十字門買到個相對細少少嘅單位咯。但係你可以喺中山買到。但係你喺度169方，3米2層高，你嘅使用面積係200方咯，咁係咪？260幾。係咧，而且呢度係中山。即係叫做嗰個地段咯，可以咁講咯。天花板嘅地段，大平層，加埋4代住宅，加埋最好嘅配套，加埋地鐵口，營銷啦嚇。咁其實3萬呢樣嘢係咪？先係300幾萬咯。佢覺得好似好平咁嘅。其實都唔平，我覺得。OK，嗱咁就亦都發覺近期喺評論區，無論係阿大維個頻道或者阿敏姐姐個頻道咧，亦都會有一啲人會留言話：喂，而家整體個經濟咁差喎，200萬喺中山買樓。流煎水啊咁啊，200幾萬300萬我都唔揀中山啦，買你中山我都係貪平啫，買100萬以下或者係100萬鬆啲啫。你話你起步全部都200-300萬喎，仲要搶到癲咁樣，啲人係咪傻㗎？同埋係咪中介亂講㗎？咁點解4代宅賣得咁嘅價錢都仲有人買？係咪真實㗎？咁你哋覺得係咪真實嘅咧？其實我哋一直跟開呢啲4代宅嘅數據嚇，其實有一樣嘢可以教翻你哋嚇。你哋如果覺得我哋講啲嘢唔啱，你懷疑我哋咧，或者懷疑其他 agent 啲嘢咧，其實有個最官方嘅查詢方式。官方嘅查詢方式就係上去住建網去查翻佢哋真實嘅網簽數據。甚至網簽價你都可以查到。冇錯。咁你唔可以唔信阿文姐姐講嘢啦，都可以唔信大維啦，可以唔信我哋嘅。咁你應該信官方係嘛？如果連中山政府你都唔信，咁你買咩樓係嘛？扯遠就嚟翻正經啦。咁我哋亦都回答翻下即係呢一種嘅評論啊，咁係咪真實個4代宅個市場成交真係咁好？咁然後咩人會買呢個4代宅啊？個市場如果咁樣發展落去係健康啊，定係虛高啊？咁樣？其實買開4代宅啲人啊，因為我哋接觸比較多，你知㗎啦。我覺得佢哋好理性，因為依家咁嘅市場環境之下，會大家買樓，包括你買嘅話，你都好理性啦，係嘛？我唔睇10個8個以上，我唔將洋蚊間鏟到爛，我唔將售樓部啲水飲到飽去落手，係嘛？即係證明依家大家嘅睇樓係好理性嘅。但係喺咁理性嘅情況之下，買得到咁貴嘅樓，
即意味着，即係呢個樓佢係做啱咗好多嘢嘅，係咪啊？譬如話佢居住嘅體驗感唔同啦，升級咗啦，佢滿足到我意圖改善我想要嘅嗰種生活模式啦，呢樣嘢係唔同噶嘛嚇。咁第二個就係，喂，又對於中山本地嚟講，喂，我可能都要兼顧翻校網啦，或者係兼顧翻唔可以離老城區太遠啦，或者兼顧翻我翻工通勤時間要唔可以太遠啦，20分鐘以內啦嚇。咁如果大家都係又想要咁我預算又可以高翻少少嘅，好似你冇得揀啦。呢啲4代住宅嘅產品係顛覆性嘅產品，所以佢唔係虛嘅嘢，唔係概念嘅嘢咯。嗱，或者可能香港嘅朋友仔咧，其實係對中山呢邊嘅情況唔係太了解啦。咁我亦都近期睇翻 YouTube 嘅頻道咧，發現其實香港嘅樓市咧，亦都好多內地嘅我哋嘅人落去啦。咁其實揀香港嘅樓，佢哋可能衝住喺近啟德呢個位置啦。咁可能啟德嘅話喺香港人心目中嘅話，就係一個全新嘅區。佢哋其實確實係唔係睇好嘅，咁但係我亦都問過一啲做開啟德嗰個片區嘅一啲叫做同行啦，佢哋話因為內地人咧去到香港咧唔夠膽入香港嘅二手樓，因為二手樓係好舊，香港嘅二手樓你話好似中山咁次新樓5年啊或者10年以內嘅極少數嘅，大多數都係有一定嘅樓齡陳年啦。譬如好似舊年亦都發生過一個火災事件之後，其實係對於內地嘅人去香港買樓，佢哋會非常之謹慎啊，可能就會更加考慮新嘅區啦、全新嘅規劃、全新嘅區啦。就譬如好似而家嘅朋友咧，會揀旗江新城一樣，唔要去舊嘅石岐區啊，又唔要去舊嘅西區啊，佢哋唔中意嘅環境去旗江新城，道路又新，屋苑又新，體育場所有嘅公園嘅嘢都係全部係新啦。咁佢哋追住去嗰度啦。咁其實我哋中山嘅4代宅市場咧，喺未出4代宅之前嘅話咧，咁即係疫情最高峰期嘅時候，我就唔講啦，係嘛？大家都係賣緊一啲舊規嘅住宅。咁喺最高峰嘅價嘅時候咧，譬如好似話時代雲來啊、東區嗰啲豪宅啊、頂端嘅逸翠園啊，賣到22000到23000，甚至25000、26000，有裝修毛坯係2萬蚊左右嘅。咁喺疫情結束咗之後咧，其實中山亦都出咗一個叫做新規住宅啦。最早期嘅係保利嘅君悅啦，同埋保利嘅君悅府啦，呢2個樓盤啦。咁其實佢係2梯2伙嘅產品嘅。當呢2個樓盤出嚟之前，喺即係叫4代宅未出嚟之前，嗰2個樓盤嘅話係基本上係一出就3個月到5個月嘅時間就係清盤啦，啱清晒盤嘅。咁其實咧，點解呢個市場會係咁樣？我首先講本地嘅市場先嚇。咁如果你話喺中山攞得出200萬 full pay 嘅，咁我諗就冇幾多個。咁但係如果你俾15%，然後剩低8成半供30年，而家個利息係3厘左右嘅，3厘嘅。咁而且如果公務員仲有公積金咧，佢會可以做組合貸款嘅利息，仲有啲2點幾咁啊，組合嚟去講，佢哋嘅公積金部分就已經可以抵扣月供嘅。咁所以200萬咧，本地人會係啲乜嘢買咧？就係附近翻工嘅一啲叫做公務員群體。咁然後可能跟爸爸媽媽住開嘅，咁而家就結婚生小朋友，佢哋就買樓。咁然後買肯定係買最靚㗎啦。係咪？OK， 咁第二種係邊種嘅客戶咧？就係而家可能手頭上面持有超過3套或者2套以上單位嘅呢部分嘅客戶。咁當然而家嘅樓價係低嘅，咁佢哋係低買亦都低賣，將手頭上面嘅一啲物業舊嘅唔係咁靚嘅，低價賣咗佢，再彌補翻埋一間新嘅。當然嚇，細屋換大屋係真係唔見一鑼谷㗎嚇。咁但係當你持有嘅成本再加翻上個租值，同埋你去放租，你達唔到嗰個租售比之後，好多人就唔想揸咁多屋喺手啦。係咪？管理起身其實都要需要時間同埋成本㗎嘛，係咪？係。咁然後第3種客就同你哋香港一樣。就係外區客嗱，譬如好似講真，我哋有做過廣州南沙嘅韶關嘅，咁其實我哋都拍過好多期故事，就係話
旗杆新城會通過南中城際線啦，係咪啊？咁喺廣州南沙揸車過嚟中山30分鐘。如果有埋輕軌嘅，可能佢哋係10零分鐘就嚟到中山啦。咁喺廣州南沙，我哋唔可以攞話南沙邊嘅樓盤嚟去比啦。我哋都拍過一個期廣州南沙嘅4代宅，係咪啊？可以講佢毛坯賣都要去到2萬幾蚊，接近3萬蚊一方嘅。咁中山你如果計埋贈送面積或者唔計贈送面積，你都係2萬蚊左右。如果110幾嘅17000到19000蚊之間一平方米，係咪好有性價比咧？可以咁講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再加翻上咧。政治我哋就唔講啦，係嘛？外面嘅局勢其實係亂，咁而家好多人係回流翻嚟，我哋特別做得好多嘅香港人，佢並非係真係長期喺香港居住嘅，而係喺外區回流翻嚟國內嘅一啲香港人。如果你叫佢揸翻200零萬、300零萬，或者係400萬，佢喺香港可能買到一個叫做豆腐潤咁低嘅地方，咁喺外國生活慣都係大嘅空間，你忽然之間叫佢喺香港再住翻豆腐潤，其實佢接受唔到咯。咁佢會去傾向翻去大灣區，去買翻個語言、氣候、生活環境都差唔多嘅，然後係個退休成本相對低廉嘅城市，咁係咪中山呢個市場咯？咁所以而家個4代宅嘅市場就係呢幾部分人嚟去構成嘅。你唔好話人哋傻，而係即係有錢我係買，我想係一步到位買一件我中意嘅嘢，唔係話舊規產品唔好嚇，我哋都有做舊規產品嘅。咁你個心目中你可以接受到舊規現樓啊，見到實景啊，或者二手樓百貨係白客嘅。咁所以你哋唔可以話評論區話我話傻嘅咩？喺呢個時候買揸300萬、400萬買中山嘅係咪？咁然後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我哋係未有新規住宅，亦即係未有保利津悅或者香山府之前嘅話咧，我哋中山嘅樓盤咧喺過往嘅一段時間咧係放鬆咗政策咧，係以人人有樓啊嘛，先推進你哋大家去買樓。所以以前做嘅產品，大衛記唔記得啊？2梯、4戶、5戶、6戶。係。最誇張係2梯6戶嗰啲，係啦，2梯6戶，甚至係90方以下，3房1個廁所，120方做4房嘅，個使用率係得7成半到9成，你都已經係偷笑㗎啦。有個入戶花園上當時都已經係奢侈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嗰個產品嘅更新換代，令佢哋睇到咗啲新嘢，即係就好似如果你揸開油車，以前係 Benz 寶馬係幾咁輝煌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咁而家全部都係新能源車，但係喂，你 Benz 寶馬700保時捷90幾萬。而家你90幾萬你可以買到新能源電車係乜嘢？即係所以個時代喺度變，咁好多人將佢手頭上面嘅一啲舊嘅貨清完，再換一啲新嘅嘢，再加翻上4代宅呢一樣嘢，真係一個新好新嘅產品。有冇咁啊？係啊！我以後可能都冇㗎啦。呢樣嘢真係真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亦都客觀講下，唔係話叫大家去盲目去追風。係咪阿大衛日日賣4代宅，我哋就跟住佢賣4代宅咧？係咪？一定。我一直都講翻一樣嘢嚇，其實中山都有好多好嘅樓，性價比比較高嘅舊規產品。非4代宅一定要買咩？唔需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咁如果喺而家市場低迷嘅時候，我係建議大家係首選地段，首選係地段。咁如果你係資金相對寬裕嘅，咁肯定買新好過買舊啦，就係咁樣嘅意思啦。我頭先一直想插你而家可以插噶啦。咁我阿敏姐姐講起身係有啲苦口婆心，有啲囉嗦嘅。你搶晒我啲台詞。繼續。OK， 其實咧今期個視頻咧都係更新翻龍門香山頌嘅剩低單位啦。係啦，咁近期真係有人問啊嘛。即係問啦，咁其實我仲有個粉絲朋友都係香港嘅，佢近排出差翻唔到嚟嘅。佢問我大衛啊，剩低4套，咁我點算啊？我真係翻唔到嚟㗎。唉，算啦。睇緣分啦，我唔一定買4代住宅嘅。我覺得呢種心態又幾好嘅嚇。我雖然講係講4代住宅比較多，但係其他中山有好多優秀嘅樓盤，優質嘅樓盤。係啊，睇4代揾大衛啊！如果睇其他咧，可以睇敏姐姐頻道。我哋一齊嘅，唔放心啦。OK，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差唔多啦嚇。呢期節目就冇啊，再補充一下啦。如果大家係話觀望嘅，咁4代宅
下半年嘅話，確實係仲有幾塊係會推出嚟嘅。咁但係項目嘅規模咧會相對細少少。如果你係好似譬如龍湖香山頌，咁你就翻呢個開發商佢嘅產品或者佢呢個地段你係中意嘅，咁你揀剩蔗真係冇得揀嘅，你就可能換區換一個區域。咁如果你話我4代渣我求其一個樓盤都得嘅，咁你可以持續去到第3季度到第4季度啦，應該係有3到4個嘅4代渣出嚟。咁但係有新嘅文件出咗嚟咧，短期內唔會再拍翻一啲130%到145%嘅4代渣。咁到時就個使用率係120%左右嘅。咁所以我哋睇翻呢個市場理性咁去睇嘅話咧，就係話你短期你就睇佢嘅供貨量，中長期你就睇翻個經濟情況啦。咁我都希望個經濟往後係樂觀嘅嚇。首先我哋都係唔講政治啦嚇，我哋係樂觀嘅，就係咁啦。收工嘛。你講咗我好多台詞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接住落嚟，我哋嘅片咧就會帶大家去睇翻龍湖香山頌呢套169方嘅豬骨頭。咁但係豬骨頭入邊嘅話，仲有冇肉食啦？不過佢亦都有佢嘅競爭力啦，就係佢係2梯嚇，係2火，而且咧就係得16層高呢一種嘅小高層咧，目前嚟講喺市場上面嚟講係絕無僅有嘅。拜拜。咁其實到呢度，拜拜。中山米樓記得揾大圍幫手。